大家好，我哋一齊禱告。慈悲天父，我哋感謝你，讓我哋有安靜嘅時刻嚟到你嘅寶座前，求你嘅聖靈與我哋同在。當我哋打開你嘅話語嘅時候，我哋願意學習謙卑，學習主耶穌嘅榜樣。天父，我哋願意你將你嘅話語藏在我哋心中，禱告奉耶穌聖名，阿門。今日我哋一齊反思路加福音14章11節入邊呢句說話，因為凡自高的必降為卑，自卑的必升為高。呢段經文挑戰我哋對我哋自我嘅價值同埋地位嘅理解。喺呢個世界上，我哋經常被告知我哋要有自信，我哋要表現自己，甚至要喺各種情況中爭取地位同埋名聲。然而耶穌卻提醒我哋一個截然相反嘅真理。首先，我哋嚟睇睇自高嘅含義。喺呢段經文入邊，自高唔僅僅係一種自我膨脹嘅態度，更係一種對自己過於自信嘅表現。喺呢個似乎話，當我哋將自己放喺第一，依靠自己能力、知識或者外在嘅成就嚟到比較自己嘅時候，最終可能會跌得更加重。咁樣嘅心態可能會讓我哋喺上帝面前感到驕傲，從而導致靈命嘅枯竭。上帝呼召我哋要以謙卑嘅心同其他人相處，以便我哋能夠更加真誠地彼此嘅相愛，亦都能夠更好地經歷上帝嘅恩典。接落嚟，我哋再睇睇自卑嘅含義。喺呢度，自卑並唔係貶低自己，而係一種謙卑嘅表現，明白自己有限，同埋我哋需要依靠上帝嘅恩典。耶穌嘅生命係一個完美嘅例子。耶穌係全能嘅，但係佢選擇咗低下自己嘅身體，願意屈膝嚟到人間，嚟到幫助嗰啲有需要嘅人，甚至為咗我哋嘅罪而死。耶穌嘅謙卑唔單單係為我哋樹立咗榜樣，更加能夠讓我哋見證到謙卑顯出嘅真正力量。其實謙卑係一種力量，佢能夠讓我哋更加容易受到上帝嘅引導，並促進我哋同他人嘅良好關係。當我哋以謙卑嘅心嚟到面對其他人嘅時候，我哋便能夠更加理解佢哋嘅需要，同埋用愛去服侍佢哋。呢種關係嘅建立唔僅僅係彰顯耶穌基督嘅愛，仲能夠讓我哋自己喺信仰上成長。咁我哋點樣至能夠喺日常生活中活出呢種謙卑嘅心態呢？首先，我哋需要經常嚟到上帝面前，承認自己嘅不足同埋需要。咁樣嘅禱告，讓我哋時刻保持謙卑，讓上帝嘅話語嚟到引導我哋嘅生活。我哋亦可以喺日常生活入邊，特別係對待家人同埋同事嘅時候，以謙卑嘅心態嚟到服侍佢哋。無論係喺工作上，或者係喺教會入邊，我哋都能夠選擇放下自我，成全他人。咁樣係我哋信仰嘅真正表現。最後，我哋要相信上帝應許嗰啲謙卑嘅人必將被高舉。當我哋學會放下自己嘅計劃同埋訴求嘅時候，將自己交喺上帝手中，佢會喺我哋生命中做出神蹟嘅工作。信靠上帝安排，我哋要相信上帝應許嗰啲謙卑嘅人必將被高舉。當我哋學會將自己放下，將注意力放喺上帝同埋他人嘅身上嘅時候，我哋會發現生活中出現咗無數嘅祝福。喺結束之前，讓我哋再次嚟到上帝面前，以謙卑嘅心嚟到求佢指引我哋，讓我哋喺呢個世界上成為佢嘅光，活出真實嘅謙卑同埋愛。阿門。